大家好，歡迎收睇北都焦點，我係節目主持莊雅婷。咁北部都會區嘅建設咧，其實都包含咗好多唔同嘅方面，包括咗制度建設啦、產業嘅發展、人才嘅引進同埋青年嘅培育。咁我哋今日咧就請到團結香港基金副研究總監郭海傑 Victor 嚟到我哋嘅節目，同我哋講解一下喺智庫嘅角度係點樣睇佢眼中嘅北部都會區。Hello Victor， 好歡迎你今日嚟到我哋嘅節目啦。咁咧其實我哋都訪問咗好多唔同嘅嘉賓，今日咧好難得可以請到一個由智庫嚟嘅一個嘉賓，可以同我哋講解一下喺智庫嘅角度點樣睇北部都會區。咁其實咧，我由啱啱從政開始咧，都已經聽緊話要發展北部都會區。咁4年之後嘅今日啦，我哋都係講緊話要發展北部都會區，特首都話非常之急啦。咁而家你係點樣睇我哋成個發展嘅規劃，同埋我哋而家發展到乜嘢階段咧？先講一講即係北都發展，其實對於香港嚟講咧，就係一個重大嘅一個策略轉移嘅嚟嘅，因為傳統上我哋香港就係一個以南部為中心嘅一個城市嚟，因為我哋嘅金融中心啦，我哋就係喺南邊喺香港島。咁我哋而家嘅講法就係話將佢由南向北嘅一個大轉移，呢個第一啦。第二就係話我哋傳統係以服務業為主嘅，因為香港係金融、專業服務等等。咁我哋而家講話要創科，要一啲 R&D 嚇要落地，咁需要一個應用嘅場景等等呢啲咁嘅嘢咧。咁但係香港不嬲面對嘅一個問題就係即係地少人多啦咁樣樣。咁所以點解要有北部都會區嘅整個規劃咧？其實係為未來嘅產業發展咧，係提供一個即係更加大嘅一個用地。咁所以北都對於香港嘅重要性就即係喺度啦。咁甚或乎有啲人去形容就係話北都可能係即係香港去發展去突破而家即係經濟瓶頸嘅一個即係最後嘅機會啦咁樣樣。咁我哋可唔可以把握到咧咁樣？咁但係就北都而家個發展就面對好多嘅問題嘅。即係當然。特首話好心急啦，咁啊整咗即係有幾個委員會喺特首嘅領導下，同埋唔同司長嘅領導下，咁即係負責成個北都發展嘅唔同嘅aspect。咁但係個問題咧就係話，而家其實實質上咧，我哋都有一個北都嘅辦公室，因為委員會就係一個諮詢委員會或者一個咁樣嘅一個角色啦。咁一個北都辦公室咧，先係嗰個行政嘅部門啦。咁但係而家行政嘅部門咧，就唔係一個實權嘅部門嚟。咩意思咧？就係話其實佢係一個可能係大家即係唔同部門之間去做溝通、去做聯絡嘅一個角色。我哋假使好簡單問一個問題，就係話，咁其實北都你可以想像到就係話，因為譬如話新田科技城而家喺落馬洲皇崗附近嗰度嗰啲係好多仲係魚塘嚟㗎嘛，你仲要收地，仲要成㗎嘛。咁邊個負責去收地？邊個負責去安排個賠償？然之後去平整嗰笪土地，因為你要牽涉要填海㗎嘛，即係填塘啦，唔係海啦。咁但係然之後，我嗰個新嘅公司入嚟，邊個同佢傾？我同你個稅務嘅安排係點樣樣？嗰個產業你棟樓點樣起？等等呢啲咁嘅問題咧，其實全部都唔係由北都辦負責㗎喎。其實你實質上咧，你要去揾翻即係發展局啊，或者相關嘅一啲局或者唔同嘅部門去負責唔同嘅位置。咁所以佢唔係一個話即係好似內地即係深圳前海管理局咁樣樣，咁我就負責晒嗰笪地入邊嘅所有嘢㗎啦。即係佢有一個即係權力點樣去分權嘅一個agreement。咁但係而家嘅北都咧係唔算係一個實權嘅一個部門。咁呢個係重要嘅。咁另一個問題就係話錢啦，即係譬如話香港我哋有機場管理局。咁機場管理局咧，佢起三跑咧就唔使問政府攞錢，點解咧？因為我可以自己決定喺我呢笪地入邊咧，總之所有人經過機場，我而家離境稅嚇，我就加你錢咧。當然政府其實係要同意啦。咁但係佢係有咁嘅獨立嘅一個財政嘅一個 mandate 或者一個權力去做呢樣嘢。佢需要問市場拎錢嘅時候咧，佢可以以機管局嘅名義一個即係 quasi government 一個 organisation 嘅名義去市場嗰度發債。咁呢啲咁嘅權力咧，對於整個北都嘅發展嚟講係好重要。因為其實北都你好簡單啫嘛，我要即係我要平整土地，我需要錢啦。我需要引入一啲產業，我需要一啲所謂 preferential policy 啦，即係我要俾到一啲政策俾佢，就話我點樣去引入佢入嚟啦，然之後令到佢肯嚟啦。
等等，咁先至可以令到成件事加速嘅。咁而家咧就係、我諗就係即係錢啊、權力啊各樣嘢咧，好多嘢係未能夠釐清，咁導致就嗰個發展就即係比大家想象中可能再慢啲添咁樣樣。咁特首施政報告入邊都有講話要有北都嘅專屬法例。其實點解要有專屬法例就係要釐清呢啲嘢，因為你如果冇一個法例，你冇一個專屬嘅法例去釐清呢啲權限咧，咁我哋香港係有一套固有嘅法例同埋準則，就係話你做乜嘢就要去揾邊個部門噶嘛。咁你唔可以突然間走個新嘅部門嚟，然之後就話我要即係搶咗你嘅權力去點樣去發展北都，咁做唔到。咁所以好多呢啲咁嘅工作咧，其實最終咧係要透過法例去解決嘅。咁亦都係點解我哋話即係你唔單止要有高層嘅委員會，由政府去即係由特首本人去孭飛去推動啦。呢樣嘢係重要嘅，因為你夠 high level 嘅一個即係政治上嘅一個推動力。但係你政治上嘅推動力之餘咧，亦都要有一個實權嘅部門咧，係在地去推動成件事嘅發展。但係你頭先提到呢個北都辦啦，咁其實北都辦裡面都會有唔同嘅局裡面嘅負責人喺入面度做一個諮詢同埋統籌安排協調噶嘛。咁其實呢個唔夠咩？即係如果係佢哋開完會啦，咁跟住真係有落地有一個藍圖一個指示出嚟，咁其實佢翻到去佢哋個局嘅時候，都係可以落地嘅喎，都可以做到嘅喎。因為佢唔係一個嗱。佢簡單嚟講，佢要翻去佢個局入邊啦。係啊。佢翻去佢個局入邊咧，佢個局有一套既定嘅 protocol，我點樣去行？係。譬如話我要批地。咁香港你唔係可以批地噶嘛？即係我唔可以話呢笪地，我想呢個係個我重點想引入嘅企業喎，我就免費俾呢笪地你啦，10年啦成啦，咁你出去即刻俾人鬧死啦，係咪？話你官商勾結成啦，即係呢啲咁嘅問題。咁所以變咗最後發生咩事咧？就係笪地挑標咯，價高者得，價高者得。嗱價高者得個問題咧就係話，咁最後咁你香港嘅地係貴㗎嘛，咁你一定係搶貴咗笪地嘅呢個第一。咁你搶貴咗笪地嘅問題咧就係話，咁佢個生產嘅成本咪高咗咯。咁但係其實你要記住，香港係嗱提多一樣嘢，香港係冇一樣嘢叫做創科用地嘅，目前嚟講。OK。香港冇呢個 category 嘅，冇呢樣嘢。香港嘅用地咧就係幾個 category 啫，一係 residential 起樓，即係住宅啦；一係就係 commercial 起一係咧就係 industrial 嘅 building。咁我哋而家身處嘅地方就係 commercial 咧，屬於你可以想象到。嗱，咁個問題咧就係話，咁冇一個 category 係屬於創科用地。咁如果你當 commercial land 咁，即係佢三個 category 嘅用地咧，咁各自咁多年，咁各自有各自價錢噶嘛。即係你麵包幾錢，麵粉幾錢，其實大家都即係成個業界已經知啦。香港如果你咁樣當一個 commercial 嘅用地去批出嚟咧，然之後大家經過一個 bidding process 咧，咁基本上你嗰個麵粉嗰個成本咧，嗰個土地成本咧，比起譬如話過咗深圳河另一邊咧，可能係高咗10倍。咁你對於一個創科企業嚟講咧，好簡單啫嘛。咁我點解要喺度做咧？係咪？咁你人又貴過人，地又貴過人，你所有嘢都貴過人。咁其實我冇 incentive 嚟喎。實質上就係話點解北都個發展重要？其中一個原因就係話，其實我係需要將嗰個土地成本壓低。你壓低個土地成本咧，你先至有一啲企業會願意去進駐，因為佢先計得掂條數。你最終企業好簡單，佢同你講親都唔係噶嘛，佢就係話我要計得掂條數啫嘛。咁你點樣令佢計得掂條數咧？就係我哋北都一定要處理嘅一個問題。咁當然，咁你下一句可以話俾我聽就係話，喂，咁其實你點計都計唔掂嘅，因為佢低咗，佢都唔會真係低過深圳㗎啦。呢個第一。冇錯。人工都冇可能低過深圳㗎啦，一定係高過嘅。咁你所以可能係咁就牽涉到兩件事啦。第一就係你點樣去賦予一啲所謂嘅 preferential policy 啦，係喺稅務上邊啊，喺一啲政府嘅補貼上面賦予一啲安排。咁但係呢個亦都唔係一個永恆嘅長久之計嚟嘅，因為你補貼唔可以過世㗎嘛。你補貼係補貼頭幾年嘅啫。咁最終佢都要有個 business model 走咗出嚟係賺到錢。咁所以咧喺北都做到嘅產業咧，我哋又要好揀擇啦，就係話有啲乜嘢係真係可以喺北都生產嘅咧？我哋一定唔係嗰啲同人喺度鬥平、鬥大、鬥規模，即係呢啲一定唔係我哋做嘅嘢。我哋一定係要做啲即係高增值嘅，香港係有一定嘅 competitive edge 嘅一啲 IP，可能佢本身
未必過到河或者過河有困難嘅，一啲香港嘅一啲發明，我哋有一個地方俾佢落到地。佢嘅需求嗰個地方可能唔係好大嘅，譬如話而家Hong Kong PC 即係生產力局，佢而家搞緊一啲即係微工廠喺九龍灣嗰邊。其實佢個概念就係話我唔係一個，因為嗱北都咧話大唔大話細唔細，佢係香港有史以嚟最大嘅發展區係，但係相對於國內嚟講，即係你講嗰幾百公頃，人哋一個工廠都大過你，分分鐘係咪？咁所以我哋冇可能同人鬥大嘅，其實。我哋相當一定係要揀擇咧，就係話有啲乜嘢係佢可能佔地係細啲嘅，但係咧係一啲高增值嘅行業，係一啲高增值嘅產品。舉一啲例子咧，就譬如話我哋而家，因為咁講好虛㗎嘛。嗱，即係譬如話我哋而家講話發展生物科技，咁我哋喺香港做啲新藥嘅研發啦，一啲 therapeutic 嘅 solution 啦，其實佢唔係一啲，我唔係整一啲好大型嘅器械，我需要好大嘅位置啦。呢個第一，甚或乎咧就係話，有啲。我哋而家可以整啲納米機械人喎，即係個納米機械人咧放入啲血管入邊，咁如果血管塞咗，我可以幫你直接通到波仔啦，唔使做咗通波仔手術啦，因為可以好微創地可以做到成件事啦。咁然之後即可以有啲咁樣嘅方式，其實咁你諗下，你整嗰嚿嘢係咁大粒嘅時候，其實你需要嘅空間同埋需要嘅嗰個成本。會即會相對你個 product 個 value 啊，會相對平啲。咁或者你嗰個成個人嗰個成本會爭啲。咁另一個我哋可以考慮嘅問題咧，就係話人嗰個成本嘅問題，就係話我哋未來嘅工廠一定唔係好似 Donald Trump 講話美國要翻50年代啊，我啲人要喺度扭螺絲啊，整 iPhone 啊，一定唔係咁樣㗎。其實我一定係講緊話香港。我哋未來如果整一啲新式嘅工廠，其實嗰個工廠入邊咧唔係好多人嘅啫。其實係講緊可能係有3-2個 engineer 係負責去睇入邊啲程式嗰個自動化嘅生產線點樣去 operate，有3-2個 technician 去睇下，咁佢要 maintain 個 device 㗎嘛，咁所以依然有 technician 需要，但係我唔係需要有人喺度揼緊釘、扭緊螺絲，咁所以咁樣嘅方式咧，先至有可能。令到成個生產線喺香港嘅時候，我計得掂條數。即係我哋即係講成個北都嘅發展嘅時候，就摸係從即係呢個出發點。你頭先提到好多唔同嘅方面啊，有制度啊，有產業啊，有人才啊等等。咁其實對於呢一啲方面，政府有冇一個藍圖或者而家嘅一個規劃圖咧？咁政府有北都發展委員會啦，咁佢哋當然就住唔同嘅有唔同嘅諗法啦，即係你唔可以話佢冇，即係咁講。即係但係你有藍圖，你要有一個好 concrete 嘅 plan 㗎嘛，即係好似包括你頭先講話會唔會成立一個局，有冇可能咁，同埋成立一個局同埋相關嘅專屬嘅一啲法例要求，咁又係需要幾耐時間，咁同埋你平整土地啊，到招商引資啊，去到揀發展咩產業，跟住點樣引進人才，其實係一個好長嘅一個 process。咁需要有時間表㗎嘛。咁而家我哋係喺邊一個階段？如果你望翻即係政府嘅相關政策文件，佢有時間，佢有提出一啲時間點嘅。佢點樣2033年又點咁啊？有一批人可以進駐到北都，即係佢有啲咁樣嘅時間表喺度提出嘅。咁我哋嗰個關注點咧，就係在於以而家嗰個步伐嚟講咧，點樣可以 make sure 嗰個係最終 execute 出嚟係早過而唔係遲過嗰個時間啦，即係希望。咁入邊就牽涉好多樣嘢嘅，即係其實頭先講到好多就係關於喂你負責嗰個政府部門有冇權㗎，係咪真係推動到成件事嘅發展？咁如果因為如果佢冇權咧，其實有幾個影響嘅。第一就係佢會慢啦，第二就係話一啲人上嚟嘅時候，其實佢冇一個對口或者冇一個真係俾有足夠授權嘅部門可以俾到佢想要嘅嘢俾佢。咁嘅時候咧，大家嚟個意欲又會細咗啦。咁即係等等呢啲咁嘅問題啦。咁但係如果你再往後咁就我發展咗笪地，假設我揾到錢啦，咁先算。咁但係其實我嗰個產業係咪真係起到咧？係咪真係個公司落到地咧？人願唔願意進駐咧？我哋而家講緊北都係可以多幾廿萬人可以喺北都嗰度去居住啊、去工作啊等等，我創造啲就業機會，大家願唔願意去咧？咁呢啲都係我哋要
即係處理嘅問題嚟嘅。咁但係如果你而家望住就的而且確你可以話有啲擔心啦，就係話係啊，即係我諗唔同嘅人都有啲擔心啦。咁所以點解即係譬如話嗰個發展局即係嗰個北都嗰個係咪要成立一個局去處理？其實有好多商會啊，好多唔同嘅聲音都話，喂係需要有呢樣嘢，因為其實大家商界唔同嘅界別都睇到，即係中間係有一個 gap 喺度，我哋能唔能夠做得到？咁係咯，咁所以我哋其實有冇足夠嘅人才或者係人力物力資源去做到一個咁完善嘅一個規劃？因為你講緊其實係即係製造緊香港2.0咁樣，即係一個全新嘅發展藍圖，一個全新嘅經濟動力同埋一個經濟引擎。咁其實係一個好龐大嘅規模嚟嘅喎。我覺得咧就唔應該將個 expectation set 到咁高。OK。嗱，應該咁講，喺全世界所有產業園嘅一啲規劃，或者喺全世界所有嘅即係呢啲新市鎮類型嘅規劃咧，一定會錯嘅。一定會出現一個我規劃咗，同我想象中唔，即係我以為嗰度係嗰個產業會嚟，點知佢唔嚟，咁啊點搞呢？或者我以為佢會嚟住，點知佢唔嚟住，總會有呢啲咁嘅嘢。所以你喺成個你唔應該 aim at 就係話我要有一個 master plan，就係未來嗰20年呢度每一日發生咩事，我有一個 perfect 嘅一個 plan，然之後大家就一路 execute，然之後大家就一路嚟。咁15年後成個世界都變咗啦，都唔係嗰回事。咁所以我覺得係開咗個頭，你要有個足夠 well thought out 嘅一個框架，就係話，但係咧我哋其中一樣嘢，我哋譬如話新田科技城，我哋有幫政府做一啲 consultation，喺成個過程入邊，我哋都有講話，喂，其實你要有戰略留白呢個概念喎。咩叫戰略留白呢個概念咧？就係話嗱，我可能畫咗呢笪地係做咩，嗰笪地係做咩，呢笪地係講生物科技，嗰笪地係講機械人嘅咁先算。咁但係有啲產業你今日未知㗎噃。你分分鐘10年後唔係嗰個產業嚟喎，有個新嘅產業出現咗喎。原來即係我想即係而家睇到而家講到嘅就係話啊，係咪航天啊，係咪quantum computing 啊，係咪嗰啲咁嘅嘢？咁你再去到10年後，可能又有啲新嘢講㗎咯。咁你可能又有啲新嘅產業要進駐嗰度。咁如果係現階段嘅話，你覺得有啲乜嘢產業係一定要落戶到北部都會區咧？嗱，現階段嚟講咧，其實與其是問出邊有啲咩產業發展咧，倒不如問下香港我自己嘅優勢喺邊度。因為我哋要夾硬同人，我成日想講嘅就係話，喂，你香港夾硬要同華為、東莞去鬥整一粒最勁嘅晶片出嚟，咁你都係唔好搞啲咁嘅嘢啦，係咪？因為你唔係將資源擺喺最合理、最即係運用嘅地方。咁個問題咧就係話，有啲乜嘢係香港本身有一啲固有嘅優勢，係其他地方好難取代到嘅。點解我哋咁 focus on 生物科技咧？就係其中一個原因。因為香港我哋有世界一流嘅大學啦，我哋有世界一流嘅醫療系統啦。咁呢個係世界公認嘅，係我哋有優勢嘅嘢嚟。咁全世界好多地方咧，我要整一隻新藥嘅時候咧，好中意揾香港嗰啲 professor， 因為即係嗰啲譬如oncology 又好，腸癌肝，即係或者係肝病等等，即係香港有好多嘅一啲學術權威可以做到呢樣嘢。咁香港喺人才上邊咧，或者喺呢啲方面咧，其實係有優勢。咁所以變咗就係話，我哋可唔可以把握好自己嘅優勢，去推動呢一啲產業嘅發展？咁所以點解成個 focus 即係生物科技一定係其中一個重點咧？亦都係咁樣嘅原因。咁當然我哋再講到話啊，其實如果你望住我哋大學嘅一啲發明，其實有一啲 R&D 走出嚟，譬如話一啲新材料、一啲新能源上邊嘅我哋做嘅嘢，其實咧同樣係喺世界上邊咧係有一定嘅領先嘅地位。咁所以我哋係咪可以把握呢啲咁樣嘅優勢，去將即係推動成件事嘅發展咧？咁所以我哋嚟緊北都嘅時候咧，從嗰個產業嘅選擇上面係即係應該要多加留意。咁其實按照你頭先嘅講法啦，北部都會區唔需要有好多產業，其實只要專做即係或者係專注於發展深化一個產業，可能係生物科技就已經夠㗎咯喎。你可以咁講，因為即係當然我哋未必將所有蛋擺喺一個籃入邊啦，係咪？咁我哋可能係有三兩個重點嘅。咁但係我完全同意你講嘅嘢，就係話我哋唔需要有10個8個 industry 嘅，即係其實呢件事係
唔 practical 啊嘛。我哋香港亦都未必有咁嘅足夠嘅人才嘅儲備去做呢啲咁嘅嘢。咁呢度當然會將個話題拉咗另一邊，就話我哋係咪要吸引多啲世界人才嚟咧？咁係嘅。咁但係其實無論我哋做咩都好咧，我哋都一定要把握我哋一啲固有嘅優勢。咁譬如話我哋講金融當然係我哋固有嘅優勢啦。咁所以我哋講digital finance， 我哋講 green finance 咁樣，咁我哋會有一定嘅發展嘅空間啦。同埋乎我哋講到喺 international carbon trading 咁樣樣，咁我哋會講呢啲咁嘅，碳交易排放喎。因為點解會講呢啲嘢？就係因為倚仗緊香港本身有一個金融市場，有一個成熟嘅一個市場制度喺度。咁所以我哋覺得呢啲嘢係可以發展嘅。咁係咪可以依託呢一啲嘢去發展一啲新能源嘅一啲 project 咧？咁其實未必唔得嘅。咁但係我哋需要去即係比較揀擇咁樣去諗，就係話邊啲方面我哋係有一定嘅一啲嘅把握，或者我哋原來喺國家嘅成個嫦娥嘅航天任務入邊。原來咧有一啲嘅衛星係我哋嘅大學研發出嚟嘅喎，係 PolyU 嗰度出嚟嘅喎，咁樣樣。咁原來我哋喺呢啲咁嘅機械器械上邊咧係有一定嘅優勢嘅。咁原來喺成個航天發展、國家航天發展大計，我哋話嫦娥幾多號咁樣樣。咁入邊咧原來咧有一啲衛星係香港幫手研發過，有啲探測器。咁嗰個火箭未必係香港嘅，咁但係入邊有好多嘅 device 原來香港可以做得到嘅。咁嘅時候，咁我哋係咪可以把握呢啲嘢，參與到國家嘅成個航天工程嘅一啲發展呢？咁因為我哋諗嘅嘢未必一定係香港自己噶嘛，你都要諗點樣配合成個即係國家嘅發展啊等等。我哋喺一啲 international 嘅 standard setting 上邊咧係有一定嘅優勢添嘅喎。咁原來我哋可以幫到即係國內嘅一啲創新藥出海，我哋幫到佢啲企業出海等等。咁呢啲都係咪我哋即係北都入邊發展嘅一啲內涵係即係我哋應該要考慮到嘅咧？頭先你啱啱就講到人才嘅引進啦，咁其實即係要發展一個產業，人才好非常之重要。咁但係你知道世界上唔同嘅國家都喺度吸引緊人才㗎嘛，譬如新加坡或者係英美，咁內地其實自己都吸引緊。咁我哋香港其實喺呢方面有啲咩優勢咧？畢竟我哋即係生活成本好高啦，住宿成本好高啦，咁好多配套其實未必跟得上。咁雞同雞蛋嘅問題，你覺得我哋首先需要做啲咩咧？我覺得香港嘅環境咧，其實對於好多嘅國際人才嚟講，其實係有優勢嘅。咁有啲大家都知啦，咁即係香港可能人工高啲，稅率又低啲，咁生活嘅環境又比較國際化啲。咁其中一樣大家特別講嘅就係教育，點解國際教育樞紐咁重要？就係咁解啦。其中一樣嘢就係話，咁原來咧，因為好多嘅人去諗移民嘅時候咧，第一個問題就係諗教育，仔女嘅教育，就係話，咁你香港俾唔俾到咁樣嘅教育資源俾佢咁等等。咁一啲我諗居住空間上邊一啲限制係我哋需要去諗點樣處理嘅一啲問題嚟嘅。但係你從話你話香港係咪冇優勢咧？我又唔係咁睇。咁當然你話其實其中一個香港不嬲留人才其中一個弱項咧，就係在於我哋產業嘅多元化上邊。因為我哋嗰陣時做國際教育樞紐嘅研究啦，其中一個我哋同唔同嘅學校嘅一啲院長啊，去傾偈嘅時候咧，其中一個佢哋話俾我聽就係留唔到人，因為佢喺香港讀完書，即係好多內地或者其他地方嚟啊，讀 engineering， 尤其是係讀工程學或者同 STEM 學科相關嘅，佢留唔到喺香港，因為香港冇足夠嘅一啲 high value adding 嘅一啲 jobs 係俾佢喺香港度做。咁呢啲都係我哋要處理嘅一啲問題。咁所以其實我諗呢個同北都個發展係即係環環相扣嘅，就係話我要有好嘅工作出現，我要有好嘅教育，咁然之後咧，嗰啲人讀完之後咧，佢喺香港係揾到佢符合佢興趣同埋佢讀嘅範疇嘅一啲工作嘅，咁樣先至可以令到成件事咧係即係叫做梳理得到啦。咁其實按照你頭先嘅呢個講法啦，我哋喺北部都會區我哋將嗰個
土地其實規劃好啊，跟住平整好啊，跟住可以起得樓啊。我哋招唔同嘅公司落嚟，劃翻個位俾佢哋喺唔同嘅 area 度做翻佢哋自己 specialize 嘅嘢，包括可能大學城我哋即係招募一啲國際嘅學校啦，或者係一啲內地嘅高校啦、香港嘅高校啦，喺嗰度落戶。咁其實所有各自specialize 翻喺佢哋自己本身嘅嘢度嘅時候，匯聚埋一齊就已經係一個好好嘅發展嚟㗎咯喎。其實呢一種發展模式，你覺得？其實應該咁講，每一個我哋成日都講創新要素啦，就係話一個園區點樣可以達至一個狀態，就係話佢係有機係 organic 嘅，即係自己會發展嘅一啲狀態。咁我哋將一啲嘅要素擺埋一齊，咁佢就會自自然然就會成功㗎啦。就唔需要係每一下都係由政府去推動。咁政府需要做推動嘅咧，就係你頭一 part 就係話你制度上面要拆牆鬆綁。因為香港人乃至全世界人咧，都係好識揾錢或者好識揾機會嘅。你要創造到咁樣嘅環境俾佢，令到佢覺得呢笪地方有機會，咁然之後佢就會嚟。咁但係另一啲 aspect， 啱啱你頭先提到咧，就係人才啦，人才要有啦，教育啦。教育咧就唔單單係，因為我頭先講咧就純粹係從一個即係仔女喺香港接受教育，或者係即係人才喺香港接受教育之後揾到工啫，即係純粹從呢個角度講。但係另一個教育嘅重要性，我哋頭先講到即係北都大學城啦，就係嗰個產學研嗰個合作啊嘛，就係話香港人能唔能夠喺佢喺大學嘅一啲科研嘅成果，佢有一個好叻嘅驚天地泣鬼神嘅發明，能唔能夠喺香港落到地咧？咁呢個就係牽涉到成個北都教育城點解需要有呢個北都教育城咧？其實就係希望增強我哋由 R&D 由研發去到商業化，去到落地變成公司嘅咁樣嘅一個傳導嘅一個過程啊嘛。咁所以啱㗎，我哋北都教育城入邊要有，當然要有本地嘅院校啦，要有國內嘅院校，即係要有內地嘅院校啦，要有國際嘅院校啦。咁嚟到北都啦，咁佢各自啱啱即係冇幾耐之前啦，特首去實職嘅時候，咁就話見到北京大學有興趣喎，喺嗰度整個研究院喎，咁樣樣。咁其實佢點解要喺嗰度整個研究院啫？即係佢個目的就係話，咁有一啲我發明嘅 IP，我喺嗰度，我有啲好叻嘅教授，我有啲好叻嘅PhD postdoc 一啲學生，我整咗個 IP 出嚟，我係咪可以借助鄰近嘅環境，令到呢個 IP 真係變成一個 product，然之後可以喺全世界度賣呢？而家做唔到嘛？呢個問題係依家做唔到嘅位就係在於香港冇一個完善嘅一個製造業嘅新型製造業嘅體系，將呢啲咁嘅嘢將佢落地，而喺深圳你揾到一個相對完整嘅一個體系。咁所以點解我哋香港有一啲公司有時 start up，你發現佢喺香港落唔到地，佢要過咗深圳河佢先至即係可以發展到起上嚟呢？就係因為香港嘅創新要素喺香港其實並唔完備，因為創新嘅要素並唔係淨係你有叻嘅人才同大學就得，其實你都要有後邊製造啊、落地啊、商業化嗰一 part 嘅。咁我哋要將呢一啲嘅要素咧都拉埋，咁就希望即係成個北都嗰個規劃，成個即係比較咁宏大嘅規劃，點解需要有教育城？點解教育城點解要擺喺北都？即係點解要有教育城呢個 concept 咧？就係話牛潭尾點解要整嚿咁嘅嘢出嚟？就係話佢近側邊，我哋而家打算喺新田科技城發展嘅嗰堆而家有啲仲係魚塘啦，係咪？咁但係我希望嗰陣時到時咧，嗰度會變成一棟棟嘅一啲企業嚟嘅。咁然之後咧，或者有一啲初創喺嗰度嘅。咁然之後嗰啲初創咧，可以借助呢個教育城入邊嘅一啲研究嘅實力，然之後咧又將佢可以落到地，咁成件事先可以成為一個即係一個循環啦，可以咁去理解。但係我哋香港而家其實都有科學園啦，咁科學園缺咗啲乜嘢創新要素咧？即係有啲乜嘢係我哋可以由呢一個 project 裏面係學習到，以後唔會喺北都度重蹈覆轍咧？我諗應該咁講嘅，我就唔係話我就唔係話科學園冇即係缺咗啲咩，而係科學園咁笪地得咁大啫嘛。咁好簡單。我哋成日講科研0到1，1到10，10到100，係咪？咁我哋而家係0到1
就叫做有啦，喺香港嘅大學個 ecosystem 入邊，1到10咧，有一啲可能係喺我哋嘅而家科學園做得到嘅，咁10到100做唔到嘅，咁然之後100到 N 就唔使，本身就唔係香港做到嘅嘢嚟嘅。咁即係我哋而家講緊嘅，即係中間喺邊度缺乏咗嘅一啲嘢咧。咁可能而家去科學園本身係唔夠 space 去做嘅。咁譬如話嗰陣時同佢哋傾啦，其中一個譬如話我哋講新能源車。嗱，當然你而家做 EV 就太遲啦，係咪？係啊。咁你而家起碼都係做緊氫能車啦。If not 再下一代嘅話，咁無人駕駛啦，係咪？我哋而家講緊無人駕駛已經，喂嗰個 Robo Taxi 已經開始做緊 testing 咯。香港做緊啲咩咧？咁樣樣。咁好啦。香港有冇咁嘅地方去俾你做一啲無人車嘅研發咧，或者一啲氫能車嘅研發咧？有冇地方俾你做嗰啲 road testing 咧？咁喺而家嘅科學園你唔會揾到噶嘛？因為佢笪地得咁大嘅啫嘛。咁所以好多時喺嗰度嘅係一啲即係 office。咁呢個係第一個問題。另一個問題咧就係話好多時喺嗰度嘅咧係 startup，係 startup。咁我哋其實咧，如果要做起成個 ecosystem 咧，其實你係要有啲 mega corporate 嚟香港嘅。meaning that 你係要有一啲真係生產嘅 operation。咁樣對於你成個 ecosystem 係會有好處，因為你一嚟你 R&D 可以落到地啦，二嚟就係話其實對佢會請人啊。係。佢會請人，佢會請好多嘅人。以千計嘅人，咁然之後佢會創造咗嗰啲就業機會咧。嗰啲人喺好似旋轉門咁，就係話喺嗰啲大嘅 corporate startup 政府或者 regulatory 之間，其實唔同嘅位之間咧係有一個穿梭嘅一個作用嘅。咁從而令到你成個 talent 個 ecosystem 更加大啊嘛。因為其實你有足夠嘅叻人喺度，有足夠嘅即係資訂嘅人走咗入嚟喺度嘅時候咧，佢自然然就會行噶啦。咁所以變咗我哋點樣去即係創造到嗰個環境係令到即係有足夠嘅呢啲人可以入到嚟。咁除咗我哋係吸引多啲人才嚟香港啦，國際嘅人才、內地嘅人才又好啦，咁我哋其實香港本地呢一方面嘅人才足唔足夠啦？或者係我哋新一代嘅青年人究竟我哋係要點樣 equip 自己去先至可以跟得上北都嘅呢一個咁樣嘅發展？呢個有少少雞同蛋嘅問題嚟嘅。因為咁對於嗱點解有一啲大 corporate 入北都點解咁重要？因為唔係個個畢咗業走去創業噶嘛。咁好多畢咗業想揾工噶嘛。而家點解冇人讀即係或者少人讀 engineering 或者少人讀 STEM 啊？以前其實若干年前我哋 engineering school 係收得最高嗰個即係嗰個 faculty 嚟嘅，依家就唔係啦，係咪？咁個問題就係點解會發生一個咁嘅情況？就係大家知道喺香港最揾錢咪就係做金融保險啦，做再唔係做律師啦，係咪？再唔係做政府啦，即係都有唔同。咁所以咁佢哋會讀咩啊？佢哋咪讀 business school 咯，佢哋咪讀 law school 咯。咁咪就讀嗰啲嘢咯。咁係好自然噶嘛。咁做medic 啦，即係做醫生啦。咁所以佢哋咪就係收得最高嗰啲咯。咁所以 job opportunities 即係講緊 high paying 嘅或者有大發展前景嘅一啲 job opportunities， 同埋青年願唔願意去 engage in 去讀個科，然之後去做咧，其實兩個係循環嚟噶嘛。所以政府嚟講，我覺得係雞同蛋兩樣都要做啦。即係當然政府而家好努力咁樣去推 STEM、推 AI、推成。咁但係如果你嗰班人畢咗業之後乞食嘅，咁你冇用㗎，係咪？即係呢個係個現實嚟啊嘛。咁點樣令到成件事 work 到就係話，咦，我真係成功地吸引到3-5間。係所謂嘅鬧點，即係普通話就成日會講話嗰啲企業係真係嚟到啦。佢每間係起碼坐底喺香港請幾千人，即係加埋請幾千人以上嘅，或者請上萬人嘅。咁佢上萬人，佢每年 fresh grad 佢都要請1000幾百個啩。即係佢你有數計㗎嘛呢啲？你有數計㗎嘛？佢每年都要請。咁佢咪創造咗一個graduate entry嘅一個 route 出嚟咯。因為嗱，點解呢樣嘢咁重要咧？講多一樣就係話，start up 譬如話10個人嘅公司，
咁樣佢嚟到香港，即係好多時嗱，即係譬如話Cyberport 就好多即係有好多 startup 啦，Science Park 好多啦。譬如 Science Park 接觸好多就係話，譬如話佢本身可能係間醫藥公司，佢喺上海嘅，佢 set up 咗個點喺香港，可能係5個人、10個人、20個人。咁佢會唔會請一個 fresh graduate 咧？其實佢好難。係啊。因為第一，佢喺香港需要嘅係一啲幫佢上市嘅人，第一件事，即係佢需要嘅係一啲 finance 啊、operations 啊、sales 啊，即係嗰啲 function 嘅人。呢個第一。第二咧就係話，佢公司規模咁細，其實佢未必有能力提供到一啲 structure 嘅一啲 training program，係吸引你啲新人入行。咁呢個第二個問題。咁所以你呢啲咁嘅因素加埋咧，就係話係我哋而家譬如話科學園係請緊4萬人，但係嗰4萬人之中咧，其實唔係好多人係佢唔係真係俾到好多 opening 俾你啲 fresh graduate。係我讀完 engineering school， 然之後就係入 science park。其實大部分人讀完 engineering school， 可能都係入翻啲 local 嘅 civil engineering firm。即係呢啲係我哋而家即係面對嘅一個現實。咁所以變咗話點解有一啲大嘅企業嚟到，其實先可以激活到呢個雞同蛋嘅關係，或者嗰個循環，令到成件事可以 work 到咧。即係呢啲係我諗我哋喺成個即係其實已經唔係淨係講北都啦。你如果講到呢度，喺成個香港嗰個即係創科嘅發展，或者成個創科嘅 ecosystem 點樣發展咧，係我諗我哋要思考嘅一啲問題。一個最理想嘅發展模式應該係點？最理想嘅發展模式去到最尾就政府唔使做噶嘛。係啊，但係我哋因為你自己識 run 噶嘛。因為你企業你一路發展緊，你一路會請人，然之後你嗰啲人你入到去，然之後咧，譬如話而家好多時啊啲人入去騰訊阿里巴巴咁樣，我做到咁多年咧，然之後出嚟佢自己創業噶嘛。咁然之後嗰啲創業嘅人咧又可以即係二路帶新，一路帶啲新嘅人。咁你嗰個 ecosystem 咪自己行咯。咁但係而家我哋香港面對嘅問題就係話我可能係以百億計咁樣掉咗好多錢入去或者以千億計咁樣掉咗好多錢入去搞創科，但係我未做到嗰個佢可以自己行嘅。即係一個 ecosystem。即係畢竟香港我都知道其實係程序比較多啦，跟住規矩比較多少少啦。咁其實需要拆牆鬆綁嘅嘢，真係唔單止係覓地同埋發展地，而係唔同產業嘅發展，呢啲全部都要拆牆鬆綁嘅喎。但係我哋香港即係同一時間香港都係以一個即係比較嚴謹嘅規管啦，同埋安全性比較高嘅一個即係著稱咁樣。咁呢兩個點平衡啊？你覺得？我舉一個例子啦，即係譬如話，而家我哋有時喺金融科技搞啲沙盒咁樣，咁其實就係話點樣可以喺唔喐到而家個行之有效嘅一套安全嘅制度底下，容許一個足夠嘅空間去俾人創新咧咁樣。咁當然呢個未必 directly applicable 到創科呢個位，但係其實咧 ultimately 就係我哋需要有啲咁樣嘅，即係我哋需要大膽啲，in a sense 係話你唔可以覺得就係話我呢度唔做得，嗰樣唔做得，嗰樣唔做得，因為變咗就係話我哋都聽好多即係不具名嘅 startup 啦，咁去講話我喺啲園區呢樣嘢又唔俾做，嗰樣嘢又唔俾做，因為即係好多嘢就即係大家覺得唔安全唔成咁樣。咁其實呢度牽涉到一個問題咧，就係話喺香港創科個 ecosystem 咧，如果你睇全世界嘅創科嘅 ecosystem 咧，嘅發展入邊，一開始咧好多時當然係政府出錢搞啲嘢出嚟先啦，但係去到後尾咧冇理由係政府做晒嘅。香港 so far 個創科 ecosystem 咧係政府好主導㗎，因為無論科學園定係數碼港都係其實算係大部分政府機構啦。咁樣嘅狀態。如果你望下 Silicon Valley， 如果你望下 even 內地，你望下中關村、北京咁樣，其實佢入邊係有好多係私營嘅 incubator 或者係 accelerator 喺度做緊成件事。咁佢嗰個成個生態，成個會比較靈活。或者會比較 vibrant，佢比較知道 startup 就係要去試，或者大家對於風險嗰個承受能力嗰個 tolerance 會比較高啲嘅，咁唔會覺得話你呢樣嘢唔俾做，嗰樣嘢唔俾做。咁其實因為你就係有時你呢啲咁嘅創科就係要俾佢試，
咁撞板咪撞板，咁但係你問政府機構佢唔會咁諗噶嘛，咁即係呢個係你又唔怪得佢，咁但係呢個係嗰個現實我哋要去解決嘅一啲問題，咁所以我哋其實都有提一個 idea 咧，其實係後尾係政府係採納咗嘅，會喺北都發生嘅就係話，其實北都係可以做一啲所謂 innovation cluster， 就係將一啲嘅一啲市面上邊嘅 accelerator、incubator 擺埋一齊，而唔係單而家嘅因為政府好習慣地咁新田俾笪地俾科園，俾笪地俾數碼港，得啦搞掂。咁數碼港嗰笪地喺流浮山啦，即係俾咗好似15公頃俾佢。咁然之後科學園咧又係喺新田俾咗唔知30公頃咁樣，即每人派笪地俾你。然之後咧，科園數碼港就開始頭痕啦，就係話咁我點搞咧呢笪地？end up 佢做嘅嘢就係起好先咯，起好咁然之後就諗辦法租出去，咁佢就諗，總之佢個 KPI 就係嗰個occupancy rate 啊嘛，咁我就總之租到出去我就搞掂啦。咁但係呢個就好多以往大家好多批評啦，就住呢一個模式係咪？咁但係你唔怪得佢，因為你對於佢嚟講，佢又唔知點樣去處理，因為政府俾咗笪地佢，我又唔知點樣處理。咁我起好咗，咁我梗係諗辦法整啲靚嘅 office 嚇，整啲靚嘅 lab， 然之後我咪將佢租出去咯。咁但係呢一個模式長遠嚟講，係咪我哋去發展創科即係最好嘅模式咧？咁我哋呢個都應該去思考下。最後一個問題啦，你覺得咧發展北部都會區，我哋成日講緊 KPI，咁你覺得我哋最應該注重嘅 KPI 或者去考量究竟佢成唔成功嘅嗰個點或者係考量依據係啲咩咧？呢個問題，我覺得其實咧，北部都會區最終係為香港人嘅，咁所以。如果我哋即係作為青年咁，大家會問覺得北都關唔關我事咧？係咪？定還是係一啲對我嚟講係一個好虛無縹緲嘅一個 project 嚟嘅，即係幾廿年都未開始關我事。咁所以我覺得其實我哋都要比較實際咁樣去睇呢件事。即係實際 as in terms of 到底成件事最終係創造緊幾多經濟價值，或者創造緊幾多就業？尤其是係一啲高質素可以針對青年，係一啲即係我哋畢業生係可以真係 engage 到嘅有啲就業。因為有時而家我哋睇當然政府會宣傳唔同嘅數字啦，係咪？咁我引進咗幾多嘅企業，或者係創造咗幾多嘅就業咁對於青年嚟講，佢係咪真係影響到佢咧？或者有幾大嘅影響咧？我哋成日都會即係去諗呢啲問題，或者調翻轉頭就係話，咁其實你居住人口啊，我北都最終係可以居住幾多萬人，幾多10萬人咁樣樣。咁其實好多可能係其他區搬入去噶嘛。咁其實佢唔係創造緊一啲即係新嘅價值。咁所以我哋更加就係話，最終北都到底係成功定唔成功？個重點係真係在於佢喺 on top of 一啲我哋純粹係將 existing 嘅嘢搬入去嘅一啲嘢咧，佢係為香港創造緊幾大嘅一個經濟啊，或者就業啊，或者針對人嘅一個價值。咁但係我呢度想 caveat 一樣嘢咧，就係話其實我哋又唔係淨係講話即係 KPI 嘅，或者淨係講錢。因為咧譬如話北都其中一個最大嘅價值咧，我覺得係佢係香港其中一個，香港幾廿年冇試過有新市鎮呢個概念。即係上一個係邊度？上一個可能係將軍澳，即係我諗係再上可能數到荃灣添。即係其實你諗下，我哋要好小心就係話，我哋唔係用一個30年前嘅一個模式去發展20年後嘅新市鎮。包括我哋講話咩低空經濟，我哋講話而家即係
未來嘅都市應該係點樣樣嘅？你喺成個城市規劃入邊，我哋係咪仲係總之我呢笪地就係商業用地，嗰笪地就係住宅用地，嗰笪地就係鐵路站嚟嘅，等等等等。我哋係咪就係用一個咁樣嘅方式去規劃成件事咧？我哋講話我哋其實有好多 concept，我哋可以講到嘅就係話嗰笪地而家仲係魚塘嚟喎，有冇一個可以結合到大自然好啲嘅方式咧？好似起一個威尼斯咁樣樣，係喺成個保育就喺下邊嘅，然之後我嗰棟樓喺上邊咧，係咪用一個咁樣方式起咧？我去諗一啲嘅低空經濟嘅時候，咁其實我嗰個無人機係咪一定要每棟樓隔離有個停放點，然之後嗰個無人機其實純粹係喺即係呢度升降，然之後去另一棟樓停低咧？定還是係我所有起嘅樓中間10樓係通咗個窿嘅？嗰架無人機係直接喺中間穿過去嘅，fill up 成個，然之後有一個新嘅 network 可以存在嘅。我哋係咪應該諗多啲，即係呢啲咁嘅 element 係令到佢係一個未來都市咧？即我覺得呢啲係我呢一刻唔知點樣 quantify 未來，可能有得 quantify， 但係即係我覺得唔係 KPI 嘅問題，而係話佢係咪一個未來都市示範區？即係我覺得呢個係我哋要諗嘅問題嚟嘅。如果佢唔係嘅話，佢 it's just another town 嘅話，咁佢對於香港人嚟講嗰個價值就唔會好高咯。即係變咗政府就會重複翻佢不嬲新市鎮嗰個模式，即係譬如話啟德，我將一堆政府嘅 office 搬入去，咁呢啲人咪會搬入去咯，係咪？即係我用翻嗰條舊橋咁去做北都咁當然我知啊，咁你政府成個 office 搬咗去洪水橋，咁實有人會搬入去㗎。咁但係呢個係咪最 sustainable 或者最好嘅做法？呢個我覺得係即係值得我哋去多啲去思考，就係話我哋去諗即係北都到底成唔成功嘅時候。應該點樣去諗呢件事？你令到我好想問多最後嘅問題。你對於北都可唔可以成為你心目中嗰一個咁樣未來城市嘅一個概念，有幾大信心？呢個好主觀嘅一個問題。我諗我哋係審慎樂觀嘅，應該咁講。有好多嘅討論，我哋頭先嘅討論，唔係我天馬行空諗出嚟或者變出嚟嘅，實質上係喺社會上邊有唔少嘅人都有即係一啲同樣嘅觀察或者討論。咁我哋作為政策研究員嘅一個角色咧，就係我哋即係知道唔同嘅人去話俾我哋聽有唔同嘅痛點，我哋咧就將呢啲嘢集合起上嚟，提一個比較即係叫做比較全面或者亦都係 impartial 嘅一個建議俾翻政府去參考。咁希望可以即係影響到政府嘅方向或者施政。咁我明嘅，即係頭先講嘅 idea 入邊有啲就係low hanging fruit 嚟嘅，有啲容易啲做到嘅，有啲就難啲嘅，牽涉到好多嘅拆牆鬆綁嘅。有啲咧就遠啲嘅，講得係咪？即係我覺得我相信即係頭先講，如果你以願景嚟講咧，頭先講嘅嘢唔會每一樣都會變成現實啦。咁呢個係一個即係好現實嘅一個 expectation 或者一個考慮會發生嘅嘢。咁但係希望我哋就係最大程度地去 contribute to 呢個 discussion。咁而喺呢一個即係其實係 co-create 大家喺度共建嘅一個過程入邊，咁亦都希望就係話啟發或者去鼓勵成個社會嘅唔同 sector 都大家一齊參與呢個討論。咁希望最終咧就係令到即係成個北都係叫做比較即係集眾人嘅智慧，集各人之大成，可以令到成個 project 咧係真係令到香港嘅發展係踏上一個新嘅台階。咁呢個亦都係我哋嘅願望嚟嘅。好多謝你今日嘅分享，我今日學咗好多嘢。非常之多謝 Victor 今日嚟到我哋嘅節目啦，我哋下集再見。